Hello，大家好。Hello，點啊，夜麻哥？麻了，夜麻了，夜麻哥，美國贏麻了。今次我哋今日講乜嘢啊？今日講咩？梗係講美國點贏啦，點贏咧？調翻轉咯，點贏啊？點贏？贏到倒咩？你都將個表倒後睇，咪贏咗咯。咁股票唔跌咪贏咗估咯？佢哋就傻啦，梗唔係睇呢啲噶啦。咁睇咩啊？係咩？梗係睇翻個本質啦，事情嘅。係啦，咁本質係咩咧？本質係咩？喂，我問你哋啦，翻翻睇啦。好，我問你，點解美國要撐以色列嘅咧？以色列美國點解要打伊朗咧？嗱，咁一開始咧，我都唔係幾知。唔係，即係首先講大圍先啦。嚇，咁以色列同伊朗咧，不嬲都唔係咁 friend 嘅。係唔 friend 唔代表而家要打㗎？係，唔係咁？首先講點解佢打副打啊嘛，係咪先？即係首先唔 friend 啦，係啦，咁伊朗成日話要懟冧佢啦，係啊咁以色列梗係就想懟冧伊朗啦。咁打上去係一個不嬲想中目㗎啦。標咁你唔係你想打齊佢，你就要即刻打齊佢㗎嘛？係冇錯。咁件事係咩咧？嗱，件事咧，直到因為其實件事啱啱開始發生咧，我哋一般市民冇乜資訊㗎嘛。係咁但係過咗幾日之後咧，有一個資訊咧，就令到我分別到點解以色列同美國要咁急去打伊朗啦。咁係啲咩咧？嚇原來就係話個事源啊。嚇就係話某大國，即係俄羅斯，嚇就截取到個信息，係就發現咗咧，伊朗有一個好核心嘅人物叫卡尼啦。咁樣咩聖城女革命咩將軍，等陣聖城女咩？係咪喺真主黨嗰個？係咪即係唔知喺邊啊？其實我唔知咩嚟嘅，因為好多名咯。唔係緊要啦，即係一個操控，即係呢個人咧係操控伊朗有個咩抵抗之湖啊嘛，即係咩哈馬斯啊，好多咩組織嘅人真主黨啊，係啦，嗰個組織嘅椰菜咩椰菜咩嚟嘅？冇咩人哋咩武裝啊？胡菜，武裝離晒譜啊！係唔好意思，係咯，唔係即係總之嗰個人咧就係操控晒嗰啲我哋成日聽嗰啲所謂嘅恐怖分子啦，係嗰啲組織咧嘅人嚟嘅。係咁原來呢條友咧係以色列間諜嚟嘅喎。佢話下面嗰20個都係喎。係啊，好多啊！另外一個嚟嘅，係其他另一黨，唔係係唔係嗰個咧，就係本來係用嚟做反間諜組織嚟嘅，即係伊朗想反以色列間諜嘅。嚇，即係都係間諜啦。原本係係伊朗嘅間諜啦，係啦，結果佢係以色列間諜咗佢，即係間啦，係間咗啦。咁其實以色列間諜係真係好鬼犀利嘅。係咁個重點係咩咧？咁呢個情報咧係喺2月頭發生嘅。係咁後尾哈梅內伊知道咗啦，嚇，咁開始要肅清啲叛徒啦。係，但係可能就係呢個肅清叛徒咧，就俾以色列發現咗啦。即係佢哋佈喺伊朗嘅間諜網咧，俾人發現咗啦。係。咁哇，咁如果你俾人清晒，咁你以前積落嘅努力咪白費咗咯？即係話，即係其實調翻轉講，即係話，既然即係行蹤敗露咗啦，係啦，你如果等佢徹底剿滅之前，你唔喐手嘅話，咁你以後就乜嘢都唔知道啦，喐手嘅成本就高好多啦。冇錯，即係好似炒股票咁啫嘛。即係你知道咗個情報啊，哇！但係呢個情報又俾人哋知道咗喎，咁你要趁喺人哋變陣之前，梗係嗱聲就套現咗佢啦。咁美國嗱，以色列成日我睇新聞成日都話以色列係要挾美國啦，係金主爸爸當然係有啲要挾啦，猶太人有啲要挾啦，係我都覺得咁樣都未必足以令到美國會對住以色列好似俾人撳住個頭，係配合佢咁樣冇。係啦，冇錯。咁美國有咩目標咧？你又覺得？美國美國目標梗係自身嘅利益啦，係同埋打擊對手啦，即係中國啦，係咯。即係我自己睇咧，美國就好簡單嘅啫。美國就係話第一，而家佢最弱嘅係咩咧？美元霸權啊嘛，即係佢嘅美元霸權其實越嚟越弱，係因為佢越嚟越多債啊，即係佢自己美債問題控制唔到，財政問題控制唔到咧。冇錯。咁佢自己搞唔掂呢個問題，必須要人哋支持噶嘛。係。咁而家成個世界大環境就係話，你中東或者係全世界其他地方啦，越嚟越多人民幣嘅交易，就咁非美元啦，冇話人民幣啦，非美元交易，咁對佢呢個咁嚴峻嘅債務問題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噶嘛。冇錯。咁所以咧，當阿以色列爸爸石吹雞嘅時候咧，佢就諗住一石幾鳥啦。第一就係嗱，伊朗啊嘛，唯一一個俾我制裁咗咁耐，你唔用美元啊嘛，求鬼其話你有核啊嗰啲嘢啦，咁是但啦，係啦。咁佢做低咗佢之後，咁隔離個沙地阿拉伯，咁你一半係用人民幣噶嘛，但係中國嗰啲，咁佢就會同你講 ，OK， 中東以後全部都要用美金交易。冇錯。咁佢咪可以建立翻個環流，將佢嗰個錢，即係嗰個 base 擴大翻咯。點估到原來伊朗就仲勁咗，即係冇你想象中咁弱。
唔係，本來美國嘅同埋以色列嘅戰略目標咧，啊我相信咧就係想即係藉住斬首啊！即啊係佢戰爭嘅初期就已經殺咗伊朗40個係主要嘅頭號嘅人物啦。係即係我覺得佢想複製翻打委內瑞拉嘅戰略，即係將個頭斬咗，咁佢下邊手腳唔識喐啊嘛。係咁佢美軍咪可以降落去接領咯。係咁點知呢個戰略失敗咗嘅？咁伊朗咧就好快，即係雖然個頭俾人斬咗啦，但係好快生翻出嚟，去中心化啊嘛。係啦，就重新生翻出嚟，即係佢係一邊抵抗一邊生翻個頭出嚟，即係其實係好頑強嘅。其實我諗佢哋都早有預備啦，你又唔係第一次用斬首行動。係啊，冇錯。即係佢斬最高級嗰個係今次一次斬嘅，係啦。之前嗰啲仲有咩軍事領袖啊，咁各式各樣都斬咗唔知幾十個啦。冇錯。淨係哈馬斯唔知斬咗10幾廿個。冇錯。即係所以呢一招，我諗佢哋係有預案嘅。係所以就斬唔死咯。係咁斬唔死之後咧，有咩事會發生咧？斬唔死之後，咁佢咪成功伊朗就開始同美國打咗持久戰啦。咁伊朗咧其實除咗封嗰個海峽，其實打得仗海峽封硬㗎啦。但係佢比較即係我認為比較聰明，又唔知可能人哋覺得唔聰明啦。聰明做法咧，就係佢係成功令到啲王爺嘅府邸附近咧爆炸。係啦，即係將王爺都拉入戰火度，即係等個王爺都驚啦。係啦，好啦，唔係因為一般嚟講啲平民死咗啦，啲王爺可能就覺得唉哀悼一下咁樣。但係如果王爺自己攋嘢咧，驚啦嘛，大佬。王爺個別墅俾人炸咗半間。係咯，因為收女有消息咧，佢未必係王爺嚟嘅，係話香港咧就有個家族辦公室，即係幫人去處理家族辦公室嗰啲咩公司咧，唔知啊，就話。有15個亞洲，即係亞洲搬咗去，即係可能以前喺香港嘅，匿咗去杜拜嘅亞洲富豪咧，話幾多錢都要翻嚟。好似話有幾廿萬飛啊嘛，好似話。係咯，230幾萬。其實伊朗咧都幾醒嘅。第一，即係佢同以色列係世仇啦。咁你話真係硬困硬嗰啲武器級數咧，其實伊朗係唔夠打嘅。但係佢醒係醒在咩咧？即係佢第一下打咧。佢竟然係打呢個即係中東嘅美軍基地，打美軍基地喎。咁呢個 message 係咩啊？你俾幾百億啲王爺，俾幾百億出去起個美軍基地，諗住美軍會照你喎。係啊，照都唔照你，俾你任炸。你諗下，我要炸你機場，我要炸你咩，炸你咩？係啊，係咪先？咁佢個 message 都清晰不過啦，就係話美國保護唔到你。冇錯。我伊朗，我隨時炸你機場就炸你機場，冇錯，邊度都得。咁你對美國先唔好講錢啦，你嘅威信亦好大影響啦。冇錯，其實唔單止就呢樣嘢，佢連嗰架無敵嘅林肯號咧，即係美國海上霸權象徵林肯號咧，佢本來一開始喺波斯灣入邊嘅，即係喺個海峽中間啦，面對住伊朗，諗住揾啲戰機輪流，即係好近距離虐待你啦。點知咧？就傳出就話伊朗有幾支導彈射到去佢嗰邊咧，啲廁所又開始流水啦。係啊，逃亡喎，即係咁我中東王頭，我哋咩唔係無敵嘅咩？走佬。所以第一樣就係話中東王爺開始即係可能 realize 到，你一定要同伊朗維持翻好一個關係啦。第二就係你。基本上唔可以依靠美國保護你，美國都係利用你賺完你錢之後冇諗過保護你。係啊，佢攞你啲錢，再攞埋你塊地去打人哋，因為你就俾人炸啊，大佬。係啦，咪呢件事好唔合理㗎嘛？白啲咁樣。所以咧，而家件事發展到呢一度為止咧，咁其實咧，我哋可以預計啊，中東入邊嘅美元咧，應該係會減少嘅。即係可能，你邊個會信你咧？而家你就算要挾話我炸你沙地阿拉伯，你唔准用人民幣，可能沙地阿拉伯打個電話俾伊朗，叫伊朗保護佢，仲好啲，一係防守啊。係咯，跟住打電話俾中國，有冇第5代戰機飛過嚟？啲準係咁樣啦。係咯，即係但係可以諗到，其實阿波叔咧就話，中東有戰火，啲錢會流嚟香港，其實都係嘅。喂，佢係叻喎，佢打日已經咁講嘞喎。係，即係嗰陣時我都半信半疑喎。係，但係我哋見唔到啊！而家咁啊，股市都有啲壓力啦。係，咁我哋見唔到呢樣嘢，咁你好難令人相信嘅。咁我哋而家尤其是你睇翻港元匯率都唔係好喐嘅，即係7.82啊咁樣。如果有錢入啊7.7幾啦。係，理論上咁諗啊。咁又好難講嘅。好難講嘅。有可能係直接換人民幣咧。咪咯，唔係佢哋買得多 ETF 咯，又係。
好似係啊。跟住咧，其實香港我今日咧，我哋個 group 友又傳咗條黃東勝啊嘛，嗰個匯豐嗰個亞太主席嗰條片去講話，其實香港要加速佈局嗰啲人民幣產品啊嘛。冇錯。咁可能佈局完之後，我哋嘅香港就真係行埋一條龍咯喎。因為可能有啲嚟自中東嘅朋友打電話俾黃東勝。我想買，但係冇嘢買喎。我冇理由全部買阿里巴巴，或者美團啦。我有2萬億喎，你買埋曬成間公司。美團，我唔識營運喎。係咯，有冇多啲嘢買？食外賣我食得多。有冇多啲嘢買？下撈。係啦，咁即係其實我諗係真係會有啲錢過嚟。係啊。咁美國嘅要挾啦，即係佢呢下嘢打完伊朗，諗住即係要挾住啲王爺。咁你一定要停留喺美元嘅體系入邊。係。咁而家應該失敗咗啦。失敗啦！啲王爺咪都有個消息可以證明到王爺可能反對，即係當然係流傳啦，即係又係啲咩彭博路透啦。佢啲彭博路透就話啲王爺咧準備話調查嗰個同美國投資咩2萬億嗰條款啊。係。就話睇下有冇不可抗力條款啊。咁梗係有啦。係啊，梗係有，冇都話有啦，傻嘅真係。咪咯。係咯，冇錢喎，要重建喎，即係開始反啊！真係。係啊，因為喂你都保護唔到我嘅。係啊，冇用嘅。我係貼錢俾你。係啊。為咩啊？即係買你美債，買你武器，跟住原來我話俾人炸又俾人炸嘅。係啊。要炸邊度就炸邊度。係啊，中意打邊度打邊度。係咯，咁我仲俾錢你做咩？咪咯，傻嘅真係。咁好啦，美國咧就嗱，我成日都講啊，美國個即係佢嗰個流量咧，即係佢個金融系統咧已經掹緊啦。我成日都話。RMP 啦，即係美聯儲嘅管理購買計劃啦，撐住個美債啦，等於變相量化寬鬆啦，有限度嘅。第二個就係SLR 嗰個supplementary leverage ratio，咁啊又要放寬啦，放寬計埋美債入去佢嘅風險資產入邊啦，令到美國嘅嗰個資本充足率就寬鬆咗啦，變相就可以即係放多啲錢出嚟啦。兩條做晒啦，咁而家。如果再遇到一啲問題，咁點解決咧？即係佢啲金融嘅問題，因為佢不斷需要錢啊嘛，搶咯，搶唔到啦。唔係都有地方嘅嗱，歐洲咧就俾人搶到得翻底褲啦，爭啲格陵蘭都冇埋啦。係咁啊，開始識得仲有條底褲遮住乜啲，遮住乜乜去揾中國啦。係即係買翻件 T 恤都好啦，去拼多多或者淘寶。嚇咁歐洲玩完啦。係咁，跟住中東中東呢個都我都唔知點啦。輸咗啦，咁你場仗可能贏咗，但係你一定係輸晒嗰啲信譽啊，即係你個金融影響力啊，嗰啲全部輸晒。係，咁跟住其實場仗係咪贏我都唔知啊。當佢贏，當佢贏是贏啦，美國贏馬了，係啦，咁嗱，中東又冇咗，歐洲又冇咗，咁咪得翻亞洲國家啫。南美洲咯，南美洲。咁你話齋，我同你討論咗，喂，南美洲得翻巴西未征服啫喎。係，但係巴西嘅體量養唔起美國嘅喎，應該養唔起啊。咪咯，咁你對落咪得翻台灣、日本、韓國咯。係3選 X 咯，即係3個人。咁韓國、日本，我哋都係閣下股市嘅啫。係，咁台灣就特別啲嘅。係，台灣要即係佢要技術，要搶嘢咯。係啦，冇錯。搶完嘢跟住就再攞錢咯。喂，我發現咯，你哋得翻8至11日天氣唔安全。嚇，你哋最好嚟。美國係，如果你哋嘅產業好咧，我決定加徵台灣關稅1%。哇！多謝你，佢係咁樣講嘢啊嘛。多謝你，大家都贏埋了。跟住話我免除所有台積電工程師嘅金卡，唔使簽證。係啦，綠卡唔使錢，直接落地。直接落地嘅係啦，你有工作證明就得啦。係啦，再送多$100嘅 Uber 代用券，OK 喎。係啦，都係咁樣噶啦，都係。係啊，即係所以其實台灣基本上都搬緊嘢啦。得韓國就醒啲嘅，係韓國就即係唔好成日好似踩低台灣咁。係韓國就即係冇搶得咁快啦，嗰啲海力士啊、三星嗰啲。台灣我想再講多啲嘢。係即係本來咧有個情報咧，就上年10月嘅，係就係美國嗰啲唔知咩愛國媒體啦，美國嘅愛國媒體啦就話。解放軍有可能會圍台灣，2027年啦，2025年嗰陣時做個兵推啊，好似做兵推嘛。佢話但係台灣好容易俾人圍死喎，點解咧？因為得8至11日嘅天然氣存量，即係你一圍佢，可能1-2個禮拜咧就冇電就拜拜啦。係，所以咧解放軍好大威脅，台灣好危險。結果咧原來係美國圍咗台灣。
係真係好諷刺。咁而家咪圍，佢而家咁樣圍人條海，咪即係圍咗台灣咯。咁啊係，唔係佢喺中東搞完之後，其實影響到台灣，因為啲氣入運唔到出去。係啊，咪好諷刺咯。係啊，的而且確係嘅。啊，以前又話咩中國偷台積電嚇，結果係美國偷台積電，搶係啦，搶唔係應該話可能佢自願走啊。唔係錯，征服係啦，用啲好啲嘅詞語。征服 conquer 贏麻了，係啦，跟住依家又贏麻了，成功幫解放軍去試驗，又贏麻了。唔係，所以咧即係咁講，即係話日韓台三個國家咧，我諗未來都係都係俾美國嘅維持金融霸權下面必須要犧牲嘅棋子啦。佢哋有錢啊嘛，係啦。咁其中最有錢嘅係日本多啲。咁日本即係佢即係美國人咧，真係幾叻嘅。係賣咗一個軍國主義復辟嘅夢俾日本啦。係。咁日本咧，咁佢就要付出相應嘅代價啦。係。因為佢係無條件支持美國爸爸啦。係。咁而家我哋見到係咩咧？你記唔記得高市早苗喺2月初當選嘅時候，佢話要乜嘢？你記唔記得其中一樣嘢？佢話要降低通脹，輸入性通脹要減低。咁你輸入性通脹要減低，你睇下而家匯率幾多？佢當選嘅時候幾多？係。即係都唔好話差太遠啦，150到158就嚟160咁啫，即係加10都冇10%嘅，即係5-6%啦。係。咁你啲嘢就貴咗5-6%嘅。係。係咪？贏咗咯。因為中國通縮，佢都好希望通脹啊嘛，所以通脹就贏啦。係，所以我自己判斷，點解我成日都話係日本咧，其實我覺得佢個匯率會跌到落去200。係，如果即係除非佢夠薑喺某一個時刻係同美國反台，即係佢一反台嗰一下咧，咁美國咧就大鑊啦，冇一啲平錢，咁全部咩 carry trade 咧就拆下，咁啲股市就啵咁樣一路咁跌落去。除非佢行到呢一步，即係好似又偷襲珍珠港咁樣，其實唔係未試過，石破網未試過咯。係，嗰時突然間升到140幾啊嘛，咁嗰時已經美國就叭叭聲啦嘛，跟住石破網落台啦。咁我覺得起碼都可能磨翻1-2年啦。咁你歐洲都俾喺關稅戰之後都磨咗差唔多2年啦。嚇，咁所以其實咧，即係你話，雖然我哋一開始就話其實以色列因為個情報網就想借下伊朗啦，咁呢個可能佢出於佢自己嘅私心又好咩都好啦，冇錯。但係美國去配合做呢樣嘢，其實都係有佢自己嘅目的啦。冇錯。底層嘅邏輯就係我自己判斷咧，就係點解我哋而家見到啲資產價格咧，打仗之前已經係㗎啦，係咁波動嘅咧，板塊係咁輪嘅咧，要升升跌跌又成日跌嘅咧 ，crypto 突然間跌出10萬蚊，跌落去6萬幾蚊，而家又升翻上去，反覆地割咧，都係6萬幾嘅，係啊，咪7萬今日。係咩？係啊，好似係啊。咁聽日可能又唔知點。係啊，唔好理佢啦。咁所以呢啲資產咧就會淪為一種叫做咩啊？服務於美元體系。美元體系係一個咩體系咧？我覺得大家一定要有正確嘅認知。即係我哋可能睇股票就係睇升升跌跌，但係你要明白呢個體系入邊，佢有一個吸濕大笨象，係每年給你2-3萬億，即係你啲國債要給你2-3萬億，佢又俾利息。咁你諗下呢個有個吸濕大笨象，如果外面嗰啲人冇水射入去，咁佢咪吸翻自己啲水咯。咁你呢樣嘢就會導致就啲嘢波動，或者係啲嘢會跌咧。咪要理解一樣嘢好簡單啫，即係我爭，好似你當我咁樣啦，我有樓有股票，我有車，當咁諗啦。咁我爭人錢喎。咁我為咗要填氹，咪買車咯。係啦，咁啊即係買完車啦，買完車唔掂啦，咁我仲有股票同樓。賣樓咯。咁我唔想層樓死喎，賣股票咯。係啦，即係一樣咁啫嘛，即係周圍搣賣完股票賣還債咯。跟住另外一方面，可能我又抵押層樓，去再借多啲錢，又贏埋咯。係啦，跟住我攞埋啲錢去賭，例如去打伊朗，輸咗又多幾萬億啦，又多幾千億啦。係啦，又要點算咧？層樓賣埋佢咯，去租咯。未去日本嗰度撳咯。係咯，唯有咁咯。係啊，我冇啊嘛。未叫嗰位女士下海咯，揾多啲錢翻嚟俾阿爺爺下。唔係佢自己下海算啦，唔好拉人哋成個日本。即係其實我認識好多日本人好和平嘅，唔係諗埋啲衰嘢嘅。唔係，但係冇辦法啦。即係你屌你咁拉晒啲咁好嘅日本人，即係有好嗰邊日本人一齊下海，咁你自己下海啦。咁你即係領導人就係咁噶啦，佢決定晒成個國家可以選擇嘅嘢噶嘛。唔係，所以我好認同你講一樣嘢，即係美國嘅核心問題唔係債務問題，唔係軍事唔夠人打嘅問題，唔係生得靚仔嘅問題，而係治理嘅問題。係啊，即係個 CEO 啊，唔係啊，佢個問題已經解決唔到啦嘛。係啊，即係佢可能當初
啱啱阿侵選到嘅時候，佢曾經有一刻諗過，只要製造業回流翻去美國，只要去到美國，佢嗰個本地生產內需增加，或者你內部供應增加，咁你嘅財赤，你貿易赤字會減少，跟住慢慢你有盈餘可以還翻啲債務，跟住你慢慢呢個係一個正常嘅路徑啊嘛。呢個叫做 Elon Musk 嘅路徑。係啦，跟住慢慢發現咧就係話。原來唔 Q 掂嘅喎，豆腐都俾佢陰鳩咗。係啦，跟住咧，佢仲第一個劇本就話用關稅要挾全世界，跟住關稅咧，原來中國不吃這套。係啦。跟住不吃這套之後咧，又同你玩和平，和平到2025年底，就開始同你玩搞你啲朋友。戰爭部搞你啲朋友啦，搞晒你啲朋友之後咧，而家踢鐵板啦，終於。係啊。即係雖然你搞掂咗委內瑞拉，但係搞唔掂伊朗，咁今次又失敗啦。但係我深信佢應該仲有第3個劇本嘅。哦，再嚟咯。唔知佢點玩啊？係啊，即係唔知佢會點玩。我好希望佢玩多啲。但係佢應該搶錢就一定繼續。一定搶㗎啦。係啦。因為你執行咩劇本，你都要錢㗎嘛，拍戲都要錢㗎嘛。係啦。係咯。即係因為最緊要係佢有卡數要還啊嘛。係。咁你還卡數就要搶㗎啦。冇錯啦。所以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好，好嘛。拜拜。